時間終於重返韓國，今次意義重大，係我哋一家三口第一次一齊出發。6日行程，我哋挑戰咗多個主題樂園同公園，愛寶樂園、Legoland、水族館，仲有和談林，玩到根本停唔到落嚟。購物戰線拉到最長，明洞、聖水洞掃街掃到手軟，紅餐廳地道美食真係食到停唔到口啊！仲有水源爆紅嘅星空圖書館，同埋充滿藝術氣息嘅重慶綠色廣場，打卡位多到數唔晒啊！全程仲會入住宏大嘅藝術酒店 Rise Hotel， 充滿設計感，住得超級舒服。今次韓國之旅，我亦都會剪成3集影片同大家慢慢分享。想睇更精彩詳細嘅行程，記得訂閱同埋開啟左下角個啷啷，買定薯片等睇正片啊！Hello， 大家好啊！歡迎嚟到傑遊攻略。今次我帶大家去邊度呢？首爾。話說咧，我都好耐冇出 trip 啦。今次咧，繼2019年咧去完韓國滑雪之後咧，都時間都有已經6年啦。今次咧，誠然多咗一位3個人啦出發，我哋就去翻呢個首爾咧，咁就去吃喝玩樂啦。我哋咧有啲行程咧，之前咧就未去過嘅。咁當然啦，上次我去韓國啲人唔會再去㗎。咁今次咧話去嗰啲咧，全部都係未去過嘅。大致上當中亦都會夾雜咗一啲可能係去下啲商場，去下宏大啊啲基本都會去嘅。但係咧，例如有一啲出名嘅聖水洞啊、Legoland， 有一個水族館啊，係咪？係水族館。另外咧，我都會睇下行程，去到嗰度睇下時間上容唔容許可以再加插多啲未去過嘅景點。呢個行程咧，相信咧應該都幾好玩，因為咧多咗呢隻嘢喺度係搞震。咁正話咧，我哋登機嘅程序都好方便，都好快係嘛？所以咧，我哋咧都唔需要話嘥咗好多時間咧，就已經係入到嚟呢個離境嘅大堂啦。咁我哋咧就去咗42號呢個站啦。咁我哋係坐12.8呢班機咧就出發嘅。我哋去到嗰邊咧都係5點到啦，就會到達韓國㗎啦。喺影片開始之前咧，大家咧真係咧正依家我問到啦，咁同埋咧覺得今次呢一個旅程咧帶到歡樂俾大家咧，歡迎都可以喺我影片下邊咧探討一下，話俾我聽咧，究竟韓國仲有啲咩好玩嘅地方？好啦，我哋即刻出發。喂，韓國 ，Let's go！Go！坐咗差唔多5個鐘頭嘅飛機咧，終於到達咗咧首爾嘅仁川機場啦。一落機咧，行過嘅通道咧，竟然同以前行過嘅一樣，真係有一種咧好熟悉嘅懷念感。至於我個女咧，第一次嚟呢個機場咧，成個樣啊都係好奇到不得了。咁到步咧，第一件事咧，肯定咧，梗係要搞入境手續先啦。今次咧，我就特登咧用咗新買嘅手機咧，就試下個 AI 即時翻譯功能。既然嚟到韓國啦，唔試下點得呢？大家睇住啦，只要用相機咧掃一掃呢個指示牌，咁就咧可以即刻翻譯到出嚟噶啦，真係方便到爆啊！我估咧今次呢一個旅程咧，呢個功能咧實幫到我唔少嘅啫。搞掂咗入境手續啦，咁我哋咧就決定咧坐呢個直通巴咧去宏大啦。因為今次我哋呢一個旅程咧，全程入住嘅酒店咧就會喺呢一區嚟嘅，所以咧我哋咧就去咗機場裏面咧就買車票先，而買車票嘅程序咧亦都非常之方便啦。咁所以咧我哋好快咧就買到啦。咁樣提示一下大家啦，呢啲直通巴咧多數喺機場外面咧都設有站頭嘅，所以大家喺坐嘅時候咧一定要睇清楚啊，唔好揾錯站啊，坐咗車，如果唔係咧就麻煩啦。好啦，話咁快咧，直通巴咧終於到達啦。咁司機咧亦都好有禮貌啦，同埋亦都好專業啦，仲主動咧去幫我哋將呢啲行李咧擺喺巴士嘅下層。咁上到車咧就發現咧呢一款直通巴嘅座位咧其實都超闊落啊，全部咧都係一啲咧靚靚嘅 sofa 啦。咁坐落去嘅時候咧真係好舒服噶。咁由呢度咧機場去宏大咧就要1個鐘頭嘅車程。咁我就趁住呢一段嘅時間咧，我哋就梗係好好唞一唞先啦。1 hour later。好啦，喺車都唞咗1個鐘頭啦，終於喺到咗咧今次呢個行程入住嘅酒店 Rise Hotel。呢間酒店咧就位落於咧韓國嘅首爾宏大嘅市中心，就咁睇咧外觀咧真係靚到爆啊！而整棟酒店咧就用上咗一啲深色幾何拼嘅外牆，加埋成排落地嘅大玻璃，望落去咧現代感咧直接拉滿分啊！咁我哋咧依家咧即刻咧入去搞翻個入住手續先。一入到嚟酒店嘅底層大堂，哇！第一感覺咧真係樓底超高啊！
空間感闊到咧完全唔壓迫，而且喺大門口啊更加見到咧粗獷嘅石牆啦，同埋清水渾然土柱，工業風咧真係夠晒足啊！而大堂咧另一邊咧仲有條超長嘅樓梯，旁邊咧亦都係整面落地嘅大玻璃，自然光咧直射入嚟咧，配埋呢個咁高嘅樓底咧，個空間咧真係好通透開揚啊！而底層大堂嘅旁邊咧更加有一個階梯式嘅休閒區，咁呢一度咧亦都擺滿咗咧色彩繽紛嘅軟墊啦，同埋一啲小茶几。而旁邊咧更設有一個咧小型嘅咖啡室，暖黃色嘅燈光咧，趁住呢啲窗外嘅街景咧，如果坐低喺度嘆翻杯咖啡咧，真係舒服到極啊！好啦，參觀完個底層大堂咧，咁我哋咧就直接咧就上呢個3樓啦，搞翻個入住手續先。一上到嚟3樓，哇，真係夠晒驚喜啊！首先咧就見到個咧接待區咧設計得咧好型啊！成個牆咧用上咗啲暖黃色嘅燈光啦，趁住呢啲質感十足嘅櫃台，打卡咧真係靚到唔使執相。而呢一個大堂入面啊，仲有一個超標誌性嘅旋轉樓梯，玻璃欄杆咧搭配掛喺上面嘅紅色藝術裝置，鮮紅色喺工業風空間入面咧係超搶眼啊！再加埋呢個咁高嘅樓底，視覺嘅效果真係震撼到爆。而喺旋轉樓梯旁邊咧，更加有一個咧睇書嘅休閒區，軟綿綿嘅梳化咧配住呢落地嘅大玻璃，一邊坐低喺度睇書咧，或者一邊 hea 下咧，都好舒服噶。所以咧，我覺得咧呢一個大堂咧嘅設計咧真係好有心思啊！搞掂咗入住手續之後呢，咁我哋呢就即刻出發呢，今次呢一個行程嘅第一站啦。呢一個地方呢，離我哋依家嘅位置呢就超遠嘅，所以喺時間上呢實在太趕啦，冇計啦，唯有。嗱，咁今早咧去完酒店咧，擺低完行李之後咧，咁我哋咧就正式前往咧呢個首爾自由行嘅第一個景點啦。話說啦，我哋交通嗰方面咧都真係都幾惡搞，因為咧我哋去呢個第一個景點咧，我哋都係跟佢嘅指示咧，咁就去坐車啦。咁但係咧喺坐車嘅方面咧，地鐵真係好難搞，因為原來咧去韓國地鐵真係好複雜，再加上我哋咧人生路不熟啦，同埋言語嗰方面咧都好難溝通啊。咁所以咧變咗有好多地方都睇唔明，咁啊都擾攘咗好多時間，同埋咧再加上佢哋咧嗰啲地鐵嘅路線圖啊，係非常之唔清晰啊，即係比我哋香港啊大陸咧係更加嚴重啊！咁所以咧真係搞唔掂啊！基本上我哋睇都好亂，再加上佢嗰度啲班次啊，我諗真係有限度服務嘅。好似我哋嚟呢家呢個第一個景點嗰個地鐵，可以係要你等1個鐘頭喎，一班哇！你有幾多個1個鐘頭啊？所以真係我建議咧，即係如果大家嚟呢一個地方咧，真係唔好慳咗錢啦，唔好坐地鐵啦，最好就自己叫翻車咯，咁會好啲咯，時間上啊，同埋都會慳翻好多咯，唔使好似我哋咁樣嘥咗咁多精力同時間喺度不停喺度揾地鐵啊，所以真係搞唔掂。咁好啦，唔講咁多，耐都耐咗啦，咁啊同大家咧介紹下我哋呢一個第一個景點嘅地方咧，咁我哋就去到邊度咧？個地方咧就係叫山海之星嘅水族館啊，呢一度咧都係韓國嘅奇發集團開嘅。咁佢咧就集咗呢個水族館啦，同埋咧動物園於一身嘅一個大型啊綜合展館嚟嘅。入邊咧亦都有一個震撼咧宇宙感嘅深海展區啦。咁亦都可以咧睇到精彩嘅海洋表演。而家我同大家咧一齊入去咧體驗一下呢個咁正嘅海洋水族館啊 ！Let's go！一入到嚟咧，呢個水族館嘅大堂呢，感覺咧好有兒童樂園 feel 啊！旁邊呢，仲有個色彩鮮豔嘅美人魚打卡雕像，造型可愛，打卡真係一流。而旁邊嘅樓梯位呢，就有個超浸嘅海洋主題佈置，上面呢，仲有幾條鯊魚添，睇落呢，好似真係隨時會衝落嚟咁，非常之逼真，真係俾人呢有一種好大嘅視覺衝擊啊！好啦，咁我哋呢，就已經辦理咗入場嘅手續啦，我哋3個呢，依家就正式進場，開啟呢一次嘅海洋奇妙之旅啦！一入到嚟水族館裏面呢，呢一個藍色調嘅氛圍啊，即刻將成個海底感啊拉滿啊！而呢個場區裏邊呢，亦都有好多展示屏啦，同埋一啲圓形嘅觀賞窗。而呢啲觀賞窗裏邊呢，亦都住咗好多唔同嘅海洋生物啊！我個女啊睇到呢啲生物之後啊，眼都直晒啊，不停啊指住裏面呢啲海洋生物同我互動啊！我覺得親子嘅氛圍感直接拉滿。而行前少少呢，仲俾我見到一條超夢幻嘅燈光隧道。
藍綠同紅藍光效交替，行入去啊就好似置身海底龍宮一樣，影相打卡真係超靚啊！除咗有超夢幻嘅燈光隧道，佢哋呢度咧亦都有一條鯊魚館嘅海底隧道，入到嚟啊真係一秒咧置身好似入咗深海一樣，藍綠交織嘅燈光襯托住周圍嘅海水，成條隧道啊俾巨型嘅水族箱包圍，鯊魚咧同埋各種大魚咧亦都喺我哋頭頂咧同身邊咧游過，嗰種震撼感咧直頭頂滿啊！而我個女啊都俾呢一種場景咧睇到眼碌碌，我同我老婆啊一邊咧指住啲魚群同佢講解啦，一邊咧攬住佢打卡影相，我哋一家三口嘅互動畫面咧真係溫馨到爆啊！大家睇下，伸手好似咧就可以觸碰到啲海洋生物，呢一種沉浸式嘅體驗啊，小朋友咧開心到真係不停咿咿呀呀，連我哋大人都覺得超治愈。而呢一層嘅展示區裏邊啊，更加有一個巨型嘅魚缸啊，真係震撼到我啊！而呢一個巨型嘅魚缸啊，足足有成2層樓咁高噶，橫跨咗大半個展區。大家睇下嗰塊玻璃通透到好似無阻隔咁樣，而佢裏面啊，足足有成百上千條魚喺度穿梭緊，大條嘅魔鬼魚啦，五彩斑斕嘅熱帶魚，仲有慢慢游嘅海龜喺珊瑚同啲礁石之間團團轉，睇到我同個女眼都唔眨。而我個女啊，見到每次有大魚游過啊，都即刻啊用手指住大叫媽媽，雙手想同佢哋啊擊掌添，你個興奮樣真係好得意啊！而陽光咧透過玻璃咧照落魚缸度，水面咧閃閃爍爍，成個畫面咧夢幻到真係唔識講啊！喺度影相打卡，我覺得真係超出片啊！我覺得咧企喺度慢慢咁樣靜靜地睇住啲魚群游嚟游去，連我哋呢啲大人啊都覺得好治愈啊！所以咧，我覺得呢一個巨型魚缸咧，真係呢個水族館嘅隱藏亮點嚟噶。正當我準備參觀完呢一層嘅時候咧，就俾我發現咧，佢哋咧有個場館嘅導覽圖。原來咧呢一個水族館咧，足足有成5層樓咁高啊！而天台層咧，仲可以睇到小動物添。其他樓層咧都有唔同嘅主題展區，有海洋生物啦，亦都有陸地嘅生物。所以咧呢一個水族館嘅親子遊咧，真係今日有排玩啊！每一層咧應該都有新嘅驚喜俾到我哋。好啦，剛剛咧睇完咁精彩嘅水族館咧，我哋咧依家咧就嚟到咧睇海狗表演劇場呢一層啦。只可惜咧今日咧就冇表演睇啦，咁我哋咧當然有少少失望啦。不過咧都唔緊要嘅，隔住發波咧都可以咧同場入邊嘅海狗咧打翻個招呼先。大家睇下佢哋喺水裏面游得幾歡快，扭下咁樣，時不時啊仲帶我頭出嚟水面啊望下我哋添，個樣真係 Q 到爆啊！我女啊見到啊即刻趴喺塊玻璃上面同佢揮手，仲大聲尖叫添。呢個畫面睇到我個心都亂晒。而喺呢一層呢，除咗有海狗睇之餘呢，亦都有企鵝個展區喎。大家睇下圓滾滾嘅佢哋排住隊搖搖擺擺咁行到，行兩步啊仲試下添，真係好得意啊！有隻啊仲游到嚟玻璃呢邊啊望住我哋啊，我個女啊就即刻啊追住塊玻璃同佢打招呼添，睇到佢真係好開心啊！跟住再往前睇下呢，原來佢哋仲有海豹同埋水獺。我女啊睇到啲海豹啊同水獺啊都好開心啊！佢哋啊有啲喺水裏面游啦，有啲呢就喺石頭上面活動，真係好有意思啊！同佢哋互動嘅畫面呢，我覺得真係好有愛啊！跟住呢，我哋上到嚟水族館嘅天台呢一層啦，呢一度呢，簡直係小型嘅農場啊，驚喜滿滿啊！呢度啊有蠢萌嘅驢仔同埋李馬，仲有圓滾滾嘅兔仔蹦蹦咁跳，超得意啊！未夠後仲有溫順嘅綿羊可以近距離接觸添。我個女啊見到呢啲小動物啊，興奮到不停伸手同佢哋打招呼，畫面真係超有愛啊！天台仲有個特色嘅動物雕塑打卡位，一家三口當然唔放過啲機會喺度影張好溫馨嘅合照先。我覺得咧呢一層呢，又有得玩又有得影相，真係樂趣十足啊！睇完咁正嘅農場之後呢，我哋呢就落到水族館嘅熱帶雨林區。一嚟到啊，瞬間啊就好似咧闖入咗一個神秘嘅森林。而呢度裏面呢，就佈滿咗仿真嘅岩石同埋一啲綠色嘅植物，吊橋啊、木棧道呢，亦都穿梭其中，氣氛感呢，真係直接拉滿噶。咁呢一個區域裏邊呢，亦都有啲松鼠猴啦、華美狐猴、水獺，仲有好得意嘅狐獴。而呢啲小動物呢，各有各佢哋嘅可愛啊！小朋友睇到啊，當然眼都唔眨啦，咁不停同佢哋互動。最正嘅係啊，喺呢個區域裏邊啊，睇完小動物之餘呢，仲有得玩喎。喺呢一度呢，成日呢都會發現一啲超有趣嘅滑梯啦，同埋啲攀爬網。俾我發現到啊，我當然唔執輸，梗係捉我同我女一齊開心下先啦。呢啲咁快樂嘅時光唔係成日有噶嘛。大家睇下我同佢玩得幾開心，我自己都唔執輸啊，玩埋個攀爬網添。大家睇下，我都玩到好開心啊！呢一度啊，真係又有小動物睇之餘，又有設施玩，簡直呢真係小朋友嘅快樂天堂嚟噶。行完成個水族館啦，最後呢就嚟到佢哋個紀念品店，海洋主題個公仔呢擺到成場都係啊！小朋友睇到當然眼都唔眨啦。我哋呢就揀咗啲小嘅紀念品，今次呢一個呢水族館親子遊呢就完美收尾啦。
嗱咁啊，終於咧呢個水族館咧，我哋就跨完啦。點啊？知唔知啊？幾得意啊！嗱，呢一個水族館咧，唔單止咧有好多海洋嘅生物體之餘咧，咁整體我覺得入嚟呢度咧，一個價錢咧可以睇到咁多樣嘅動物，其實真係都好着數㗎噃。啲動物都好精靈。咁所以我覺得如果嚟到韓國咧，即係有小朋友嘅話咧，帶個小朋友嚟呢度玩咧，我覺得呢度真係值得帶嘅。有水滑梯玩喎，係唔好嘅地方就係咧，佢個交通真係好唔方便咯，即係遠啲咯。係咯，所以就變咗即係如果你哋嚟嘅話咧，就唔想咁辛苦咧，即係自己打車過嚟嗰個，或者揸車過嚟啦。因為呢度有停車場嘅。如果唔係咧，就自己好似我今朝早咁坐地鐵過嚟就 no 啦。咁好啦，咁整體嘅呢個水族館嘅體驗咧，非常之唔錯啊！總算我不枉此行啦。嗱，咁咧我哋咁辛苦啦，咁依家咧我哋即刻咧就翻去酒店先。咁我哋就做 check in 啦。咁之後咧我翻到酒店做翻個開箱俾大家睇。好，let's go。嗱，參觀完咁正嘅水族館之後呢，相信呢都已經冇晒能量噶啦。咁係時候啊，又要揾啲嘢醫下肚啦。我哋呢就翻到雲大呢一邊，就喺住嘅酒店附近啊，呢一間好出名嘅人參雞湯鋪。而呢間鋪頭呢，仲攞過2017年嘅米芝蓮推介添。不過呢，2017年之後呢，就好似冇再見到佢哋拎過獎啦。真係咧，好好奇咧，呢幾年咧，佢哋究竟搞邊科啊？今日咧，既然嚟到咧，就入去試下佢哋嘅招牌人參雞湯，順便睇下環境先。一入到店裏邊啊，第一眼咧就覺得咧好有韓式嘅街坊餐廳嘅感覺啊！牆上面咧仲貼滿咗各式嘅菜品同埋啲相同嘅獎牌，熱熱鬧鬧嘅人氣滿分啊！而喺鋪頭裏面啊，亦都坐得密密麻麻，食客咧多到幾乎咧都坐到爆晒啦。咁嘈嘈地啦，但係咧又好有食飯嘅氛圍，完全咧唔似高級餐廳咁拘謹，反而咧係地道韓國小店嘅親切感。整體嘅風格咧樸實又接地氣，而呢一種咧亦都係佢哋當地人日常食飯嘅街坊店款啊！完全冇因為曾經有米芝蓮呢個推介咧就變得高高在上。坐低咧未食咧，服務員咧就上咗啲咧青椒啦，同埋一啲蒜頭、一啲洋葱咧，同埋一啲辣醬俾我哋啊！咁啊，我咧就一陣間咧就食嗰個人參雞湯或者食其他嗰時咧，就有啲拌菜咧就俾翻我哋去餸口嘅。咁除咗啲拌菜啦，亦都上咗一啲咧辣白菜啦，同埋咧一啲辣蘿蔔。咁啊，我就麻麻地嘅，我太太咧就好中意食嘅。我咧就睇下個 menu 佢哋有啲咩食先。咁佢咧啲人參雞咧嗰啲款式都比較多啊。同埋咧，佢呢度咧就嗰啲湯底咧，同我過往咧幾年前食嗰間咧就有啲出入嘅。咁啊，同埋亦都有啲創新添啊，應該係嗰啲湯底。咁所以咧，呢間嘢咧都可以嚟試一試嘅。後邊有一啲嘢飲。咁啊，總共咧就嗰個人參湯咧個款式大概咧就有6至7款，係啦。咁我依家同太太商量下，叫啲咩先？我哋咧睇見咧有個流口水啊！喂，咁樣阿老闆，你想叫啲咩啊？哦，爸爸，你都唔知想叫咩啊？仲度緊啊嘛，思考中啊嘛。咁啊有定案啦，最終我哋咧就揀呢個咧白蓮參雞湯，同埋咧呢個咧就新式啲啊，合黑蒜嘅養生雞湯啊。咁有啲黑蒜油嚟嘅，咁啊試一試啦。因為之前咧朋友咧都嚟過呢間食過嘅，咁我咧就試下佢嘅推介啊，睇下 O 唔 OK 啦。好啦，等咗一陣咧，終於嚟咗我哋點嘅其中一個湯啦，就係黑蒜油人參雞湯啦。大家睇下，用煲仔裝住真係滾熱辣噶。先飲啖湯先，試落咧藥材味咧都幾突出嘅，但黑蒜油嘅香氣咧，我就覺得唔係咁濃。呢一方面咧就有少少失望啊。再夾塊雞肉試下先，口感咧食落去咧都啱啱好，唔算太嫩，亦都唔算柴，而且咧仲俾我發現咧雞肚裏面咧就包滿咗糯米，亦都收埋咗大大條嘅人參同埋紅棗啊！啲料睇落去真係好足啊！雖然咧呢個湯咧飲落咧黑蒜油嘅味道咧就未達到我嘅預期啊，但整體嘅味道咧其實都唔差嘅，屬於咧食落咧都幾溫和順口嘅類型。如果當作補身嘅嘢嚟食咧，都算唔錯嘅。跟住咧就試埋佢哋呢個白蓮參雞湯。咁呢一個湯咧就比起我頭先嘅黑蒜油參雞湯咧，睇落去咧顏色就清潤好多，味道咧就應該啱受我口味嘅。哇！俾大家睇下嗰個鮑魚幾大隻，超級大隻啊！哇，好巨型啊！嗱，嗰個鮑魚咧個肝咧就冇去嘅，所以大家食嘅時候咧唯有自己咬咗佢啦。咁如果中意食肝嘅朋友咧就可以唔使理佢，照食都得。嗱，個鮑魚咧算大下，同埋咧佢嗰個人參個雞湯咧
佢都索咗少少落去，咁所以一個鮑魚咧都充滿咗個雞湯嘅味道。而個雞裏邊係包紮咗呢啲咧糯米飯喺入邊，所以咧嗰個糯米飯嘢都吸收咗湯嘅精華，哇，非常之嘢味。但你話唔係個人參湯啊，嗰人參去邊咗？收埋咗喺呢個雞入邊，所以咧真係禾稈咁珍珠啊！記得啊嚇。哇！食咗呢條參之後咧，唔知我唱歌會唔會勁啲？哇！加上咧嚟到韓國咧，佢嗰個溫度咧，其實都喺10度樓下咁，所以咧我都感覺到個人咧有少少凍。食咗呢個雞湯咧，感覺咧成個人咧即刻有股暖氣咧湧咗上嚟，哇！真係好似有種保暖嘅作用。冇錯，有個朋友真係有機會咧，一定要點樣都試一試呢一個咧，都係韓國嘅其中一種美食。A few moments later， 兩個雞湯咧就終於食完啦，咁啊講翻少少感想啦。嗱，曾經係榮獲過2017年米芝蓮啊，不過呢個獎項之後咧就打後都未聽過佢再攞過。咁唔知係咪因為呢一個獎項咧，所以好多人咧過嚟咧呢度都朝朝聖啦。咁但係整體我覺得咧兩個湯咧又唔係去到好差，但係去到話好好食咧。咁我覺得如果相比幾年前喺嗰個好出名嗰個近住景福宮附近嗰個，我反而覺得嗰個性價比同埋嗰個質素會高好多，嗰間就呢間唔係話差，但係可能都有少少俾人吹捧得太誇張啦嚇。咁啊，但係嚟到啦，咁啊試下無妨嘅，算都係旅遊，咁呢乜都要試噶啦。咁好啦，我哋跟住再去第二啲地方繼續吃喝玩樂。好 ，Let's go！好啦，食完咁正嘅人參雞湯之後呢，都係時候要返酒店休息啦。因為今早呢行程呢就比較趕，所以就冇做房間開箱俾大家睇。就趁依家抽少少時間呢，分享俾大家睇下我哋1連幾日住嘅房間係點樣啦。一上到嚟呢條酒店嘅走廊，感覺呢條走廊嘅光線呢都調得好柔和，而且樓層大堂嘅位置呢更加擺咗一啲梳化位，睇落呢設計感滿分啊！好啦，行多幾步呢，轉個彎呢就到達我哋房間嘅門口啦。依家呢即刻刷個卡入房先。一到嚟房間就已經覺得呢度好有設計感，整個房間呢就走現代輕車工業風，深灰色嘅牆身搭配啲同色系嘅軟裝，搭配埋藍色嘅金屬框架，同色嘅燈飾同水磨石細節，睇落型格又唔失溫柔。而大門口旁邊啊，仲安裝咗一個梳妝鏡同埋一個小台仔，可以呢喺度呢放啲隨身嘅手袋啊、首飾呢就最方便啦。而出門之前呢，整翻個靚妝呢都夠晒方便。再行一啲睇睇啊，首先呢就睇到呢個休閒區啦，淺藍色嘅梳化啦，搭配呢一張圓形嘅小茶几，擺上一啲小零食，如果坐喺度嘆下嘢呢，真係超舒服噶。而佢哋牆身呢，上面呢都掛住一啲藝術畫，而旁邊呢更有一部大電視添。夜晚攤喺梳化睇戲呢，就一流啦。跟住我哋再行入少少，睇下佢哋張大床超闊落啊！而床頭板兩邊呢，仲有埋充電位同埋一啲平板控制屏，真係夠晒智能啊！夜晚瞓覺之前啊，仲可以望下窗外首爾嘅夜景，成個市中心嘅夜景盡收眼底，燈光閃閃超靚啊！仲有呢個迷你吧台、水壺、音響、杯碟、茶包，樣樣齊，而且佢哋仲有部咖啡機提供添。朝早起身沖翻杯香濃咖啡，真係醒神又寫意啊！連浴袍啊都擺得整整齊齊，所有細節位都照顧周到啊！好啦，做完個房間開箱，梗係要睇下個浴室啦。嗱，呢個浴室呢，就同樣呢都係走現代嘅輕車工業風啊！佢哋呢就運用咗水磨石呢就做主要嘅材質，搭配呢個白色嘅長形瓷磚，睇落呢設計感真係滿分啊！而洗手台呢更加超闊落，上下方呢都擺放咗一啲毛巾啦、水杯，整齊又實用。而黑色嘅水龍頭呢出水順暢，上冷熱水速度快，手感都幾好。仲有個帶燈嘅圓形化妝鏡，化妝影相都夠晒光。而佢哋嘅廁所呢採用智能馬桶，各種清洗啊、控光功能一應俱全。而沐浴區呢，佢哋就採用企缸式設計，配有頂噴同手持花灑雙重選擇。黑色嘅水龍頭同花灑配件睇落型格又高級啊！而牆邊呢更加擺放住一套茶色嘅玻璃瓶嘅洗護套裝，洗頭水啊、護髮素啊、沐浴露啊，分門別類都擺好，連擺設啊都夠晒靚。仲有個驚喜啊！浴室裏邊呢仲配備咗呢戴森嘅風筒，連吹個頭啊都夠晒講究。呢一個配置呢真係超豪華啊！咁呢就溫馨提示一下大家啦，依家韓國酒店呢大部分呢都響應環保，所以呢佢哋呢係唔會提供一次性嘅個人護理用品噶啦。大家出發前呢記得自己準備好啦。如果唔係呢嚟到房間呢就乜都冇得用啦。整體嚟講呢，呢一間房呢無論設計呢定係配套呢，我都覺得好得啊！現代嘅輕車工業風嘅裝修睇得好舒服，住得亦都好自在。我相信呢一個旅程我哋3個晚晚實瞓得好好啫。The next day，早晨啦，今日呢係我哋呢一個韓國自由行嘅第2日啦。
我哋咧一瞓醒咧就即刻咧衝去咧首爾燕南洞嗰邊，就去試一間咧依家好 hit 嘅人氣網紅西餐廳 Hotel Did Good 啦。聽講去呢一度食嘢咧，真係要做定心理準備排隊啊，至少要排1個鐘頭先有機會入到去，係咪咁巴閉啊？就等我去會一會佢先。咁由我哋酒店行去燕南洞嗰邊咧，大概都係15分鐘左右個路程。雖然聽落咧就有少少遠，但係冇所謂啦，當係沿途欣賞下雲大一帶嘅街景啦。行咗一段時間啦，不知不覺咧就終於到達我哋個目的地啦。咁嚟到門口啊，當然第一時間梗係見到佢哋嘅招牌啦。咁呢一間咁出名嘅餐廳呢，就喺呢一棟呢用上咗紅磚牆設計嘅建築物裏邊，而建築物個外牆呢，亦都掛咗粉紅色同埋一啲白色嘅牌面，而且係仲用上咗一隻蜜蜂嘅圖案嚟做點綴添，攞嚟嚟做打卡影相個背景都唔錯，至少係都一眼認得出我曾經嚟過呢度嘛。咦，真係唔係吹水喎，條龍都排到好長啊，超多本地人同遊客喺度等。唉，冇辦法啦，我嚟之前都已經做定好覺悟，希望今次好彩唔使等咗1個鐘咁耐啦。2 hours later， 等上咗都有一段時間啦，終於輪到我哋有位啦。我當然二話不說，即刻揾個位坐低先啦。一入到去呢，就發現佢哋個環境真係有啲驚喜啊！整體個裝修風格呢，係走溫馨優雅風，空間睇落去呢，都夠闊落啊，台與台之間唔會覺得好逼結，而燈光呢，睇落就好亂粒粒，我覺得喺度欣賞呢，就覺得已經好有 feel 啦。如果拍拖啊或者同 friend 嚟傾偈呢，應該都會好舒服。嗱，咁我哋就先咧睇下佢哋個 menu 先，俾大家睇下啦。嗱，咁佢咧個 menu 咧大概咧總共咧都係有10個菜式俾大家揀。咁第一個咧就係佢哋個 Oreo 咧就意大利牛扒啦。咁另外咧第二嗰個咧就係一個羅勒蝦明太魚翅意粉啦。咁啊第三個咧就係一個甜心培根意大利麵。另外咧第4咧就係一個蠶絲松露奶油燉飯啦。另外咧第5咧就係佢哋嘅招牌係嘛，第6就係一個魚翅飯。咁第7嗰個咧就係布拉塔季節性水果沙律。第8嗰個咧就係咧亦都係蜂蜜蠶絲法國一個吐司。而第9咧亦都係蜂蜜秋季節性水果法式烤焗麵包。而第10嗰個咧就係一個牛扒芝士伏道飯。咁我最後咧我就叫咗3個。咁啊，轉頭等佢上咗嚟咧，我就介紹一下俾大家睇下，試一試佢哋呢度招牌呢幾個出名嘅菜式，睇下佢係咪真係好好食啦。咁我哋咧就話啦，都喺度啦，排咗好耐，我諗都有保守差唔多接近2個小時。咁你哋都會話：哇，你係咪傻啊？咁冇辦法啦，咁嚟旅行又當然都係要試下噶啦，排辛苦都值得嘅。咁啊，所以咧就奉勸各位，如果大家嚟咧，就自己衡量下。如果嚟食都會預租翻少少時間，預咗排隊咯。咁我正話聽到咧，好似佢哋就係有 booking 喎。如果真係有 booking，我就笨咗啦。咁啊，但係唔緊要啦，第一次做傻仔啊。下次如果再有機會嚟嘅，咁啊，到時再 book 咯。首先我試咗今次第一次先，睇下啲嘢係咪真係咁好食先。好食嘅話就會翻轉頭，唔好食嘅話唔會有第二次啦。因為佢都好多人吹捧佢，咁我睇下佢個性價比係咪真係咁好先。A few moments later， 佢咧先嚟咗咧個甜心煙肉啊，意大利麵啊，咁啊好似睇落好正，我都試一試個口味道先。大家睇下嗰個米粉啊，都掛滿晒汁啊，同埋好濃郁嗰隻啊。而且佢呢啲煙肉咧都煎得好香口啊，咁加上咧佢咧煙肉咧都係有少少辣辣地嘅，但係呢個辣咧我係可以接受咯，同埋咧個麵質都。都幾唔錯。最特別嘅係啊，佢個麵裏邊啊，仲食到淡淡個蜂蜜味啊。呢個意大利粉唔錯，咁樣。跟住再嚟咧，佢就上埋第2個啦。第2個咧蠶絲松露奶油啊燉飯，咁佢咧採用咗咧啲意大利米啦，咁啊搭配咗呢啲咧奶油汁啊。咁啲奶油汁入邊咧亦都有少少松露喺裏邊，咁所以咧睇落都好香口，而且咧佢個飯咧亦都配搭咗好多鴨胸肉啦。咁啲鴨胸肉咧都好大塊啊，塊塊都切到咧好似啲豚肉咁樣啊。同埋咧，佢最特別咧就係佢個飯咧中間咧有一隻生蛋，咁咧將啲生蛋咧撈咗落去呢個飯度咧撈勻佢咧，咁相信喺個口感啊同埋個味道食落去咧應該係都特別嘅。
食落去咧，發覺佢個黑松露嘅味道都超級濃郁，而且奶油嗰個質地咧亦都好 creamy 啊！咁每粒飯咧都吸收晒個醬汁同埋個蛋汁，咁食落去咧香濃得嚟咧，亦都覺得唔會流啊！嚟到咧，當然咧都係可以叫嚟試下嘅。好啦，再嚟咧上埋第三個菜式就係佢哋嘅招牌House牛扒。咁大家睇下個賣相都睇到啦，好靚仔啦，同埋咧亦都配咗啲洋葱圈啊！啲洋葱圈咧亦都有唔同個形狀啊，有圓形啦，有四方形。而佢側邊咧亦都提供咗啲茄汁啦、沙律汁同埋一啲加辣醬。咁咧變咗咧，你中意食唔同嘅味道咧，亦都可以自己選擇。大家睇下個牛扒，塊塊都切得好均勻，同埋咧煎得好靚仔啊！哇，個牛扒真係唔錯啊，好嫩食落去，而且亦都裏邊咧冇話死蟹啊，亦都有少少肉汁喺裏邊。但係呢個牛扒咧個師傅處理都唔係幾好。再嚟咧就試下個洋葱圈，俾佢睇下幾得意。嗱咁我咧就中意點沙律醬嘅，洋葱去配沙律醬都正。食落咧，佢個外層啦，脆到卜卜聲啦，而且裏邊咧亦都軟綿綿。再加上咧，佢滲咗啲香草落去咧，個洋葱都好香口啊！呢個菜式咧，你搭配咗落呢個牛扒度啊，呢個組合係好襯，當然係有啲料到啊！咁咧呢一個第二日嘅午餐咧就食完啦，嚟翻我總結先。咁你呢一餐咧，你問我好唔好食咧？我覺得合格嘅。咁你問我咧呢一度嗰個嘢食嗰個味道如何咧？我覺得中上啦。但係問我係咪去到天上有地下冇咁好食咧？咁我覺得又唔係去到嘅。咁既然嚟到旅行啦，而家咩都要試下啦。因為始終有好多新奇嘅嘢啊，同埋有一啲美食咧，我哋咧未試過啊。但咧佢亦都有一啲菜式咧就比較特別啲嘅，喺香港又唔係咁易有機會食到嘅。咁所以咧，我終於明白點解咧咁多人咧嚟到韓國咧都專程過嚟燕南洞呢一邊咧揾呢一間嘢打卡。咁可能咧亦都係呢一樣嘢咧係佢其中最大嗰個吸引嘅地方啦。咁同埋咧佢呢度咧就係點餐咧就侍應唔會走嚟同你落嘅，要自己行翻出去counter位嗰度咧自己落單程序。咁之後咧先會將你點好嘅嘢上台咁樣。咁整體嚟講咧，呢間餐咧喺燕南洞呢一邊咧，我都覺得值得嚟打卡。咁大家如果嚟到呢一區咧，都可以咧不妨過嚟呢度試一試。咁啊，啱啱試完間人氣餐廳啦，咁我哋依家啊繼續喺燕南洞呢一邊咧揾好嘢食。咁今日燕南洞嘅另一個終極目標咧，就係試一間呢一區啊爆紅嘅麵包店。呢間麵包店叫萬東製果，聽聞咧呢一間鋪頭咧仲話要整出韓國最正嘅麵包添。聽到佢咁講都覺得夠晒霸氣。佢哋咧營業嘅時間咧就係朝頭早11點咧先會開門嘅啫，咁一路咧就做到夜晚9點。我哋專登咧就揀開營業嘅時間過嚟啫，咁就啱啱好啦。入到店裏邊啊，睇到呢度啲麵包嘅款式都幾多啊，而且仲可以試食添。我當然唔執輸㗎，試下我哋嘅心形芝士麵包同埋其他款式啦。每一款試落去咧都幾有驚喜啊！但呢一間麵包店最出名嘅，梗係佢個大蒜麵包啦。所以嚟到當然一定要試啦。試過之後咧，咬落去咧，佢個麵包咧外皮咧酥酥脆脆，而且裏邊啊亦都軟綿綿，蒜香同芝士嘅香味咧融合埋一齊啊，而且仲有少少奶香回甘嘅味道添。食落去咧個口感咧同埋味道咧真係超層次啊，完全咧唔會覺得好流。既然咁正，我當然梗係打包外賣一份先啦。呢個係最出名要試嘅就係蒜蓉包，雖然興咗好耐，但係都要試下嘅，因為曾經出名過咯。即刻試試嘅味道如何？哇，佢係好濕潤嗰隻咯，唔同香港嗰啲咧硬地乾身嘅，呢個就濕潤。個味道係好得意嘅，佢係甜嘅蒜蓉包咯。佢面頭咧嗰啲脆卜卜咧，就好似人哋嗰啲焦糖咁樣乾咗咁樣咯，都幾好，都幾得意嘅。呢一間嘢都喺燕南洞，都係一間網紅嘅人氣打卡店嚟。曾經咯，但係而家就可能過咗氣冇咁多人，但係其實都可以一試咯，個口感係幾特別嘅。香港咁冇試過，唔錯，呢個體驗嘅，所以係人氣嘅網紅打卡麵包店啊！大家嚟到韓國燕南洞呢邊咧，又過嚟呢度試一試。食完麵包啦，咁我哋咧繼續喺燕南洞呢一區咧行多陣先。咁呢一度嘅街景咧，同埋啲小店咧都好有特色噶，行下睇下我都覺得好舒服。
跟住呢，我哋嚟到韓國首爾嘅重慶綠色廣場，度呢係一個超正嘅打卡景點嚟噶。大家睇下呢一面人性化之牆，佢成幅牆係由1428塊鋼製瓷磚拼成嘅，上面有嚟自38個國家啦、400個建築項目嘅創意，每一塊都有佢哋自己嘅故事啊。夜晚燈光一亮，色彩斑斕，影相打卡真係一流噶。除咗呢一面牆，附近仲有24棟嘅公共生活之牆，而呢啲牆展示住唔同嘅建築片段，亦都好有藝術氣氛啊！再行去另一邊睇下佢哋嘅首爾城市建築館，呢一度啊，亦都有好多精彩嘅展覽，有市民參與嘅基層項目展示啦，亦都有未來建築嘅創意作品，真係好值得我哋慢慢去參觀噶。除此之外啊，佢哋呢度呢仲有馬岩松設計嘅呼吸細胞藝術裝置，佢最獨特嘅係啊，佢可以調節光線同溫度，科技感真係十足啊！嚟到呢一度真係可以一次過感受建築同藝術嘅魅力。等一陣啊，我都要捉我老婆同我個女喺度影多啲靚相先。呢一度呢嘅每一處呢，我都覺得唔可以錯過啊！跟住呢，下一站呢，我哋呢就嚟到韓國首爾嘅仁寺洞啦。呢一度呢係集文化啦同時尚於一身嘅一個旅遊景點嚟嘅。而佢哋呢度夜晚嘅街景呢，亦都超有氣氛。一入到嚟呢，就能夠呢見到呢度呢充滿特色嘅韓式建築啦，同埋一啲傳統大江。而且呢，亦都有好多個小店啊。而呢啲小店呢，有賣傳統工藝品嘅，例如一啲刺繡啦、紙藝品等等，有一啲潮牌店添，各種嘅潮流服飾同埋一啲小飾品呢，應有盡有。如果行街行得攰嘅話，亦都可以隨便走一間茶館，嘆翻杯韓茶，感受一下當地嘅風情。既然難得同老婆入到嚟呢一區啦，當然梗係要 shopping 一番先啦。希望能夠喺呢一度呢可以買到心頭好啦。大家如果有機會嚟到韓國旅遊嘅話，千祈唔好錯過仁寺洞啊！行咗一輪啦，都係時候肚餓啦。咁我哋今晚嘅晚餐呢，就揀咗呢一間喺韓國呢都好出名嘅豬手名店。咁呢一間呢，就叫豬小姐啦。一入到去啊，大家睇下個環境都好有 feel 噶，用上咗一啲黃色嘅牆身啦，搭配咗彩色嘅豬仔裝飾，睇落呢都好有韓式嘅風情啊！大家都睇到啦，成個場都坐滿晒人，個氣氛呢非常之熱鬧。我相信呢，大家都係為咗呢度嘅招牌豬手而嚟嘅。咁個服務員呢，都已經安排咗合適嘅位置俾我哋，我就唔客氣啦，即刻睇下啲咩食先，順便分享一下佢哋嘅 menu俾大家睇下。經過一輪揀之後呢，我哋最終呢就揀咗呢個啦，蒜泥豬手呢個 set。咁佢呢就包埋一個湯同埋一個沙律咁樣嘅。咁另外呢，一個蒸蛋啦，我同太太咧各自揀咗一杯咁樣，一杯咧就係金桔啦，另外咧就係一杯西柚嚟嘅。一如以往咧，佢哋咧都係有一啲配菜俾我哋啦，咁啲醬油啦，啲沙律同埋一啲洋葱啊，同埋啲咧就辣蘿蔔條啊。另外咧亦都有一個湯羹俾我哋，咁啊睇落去咧就應該都辣嘅，咁啊一陣間試一試睇下係咪真係辣到噴火啦。所有嘢咧都已經嚟齊晒啊！我先打頭陣咧就試咗佢哋嗰個蒜泥豬手嗰個 set 先，咁啊睇下，哇！呢個豬手幾難搞，豬手咧食落咧好軟啊啲肉，而且好入味，同埋咧我覺得係食落好啦，嗰個豬肉咧好滑，唔知豬手咧係咪本身都有少少骨膠原嗰個關係咧，所以令到食落口嗰時咧個肉咧都感覺到佢好滑。呢個豬手唔錯，果然係招牌貨啊！嗱，跟住咧我再試下嗰個蒸蛋啦。嗱，咁佢個蒸蛋咧就有啲蝦喺裏邊嘅，咁睇個賣相咧都幾靚仔下。我叫呢個餸咧，因為我女咧要食清淡啲，所以唯有咧就去試一試呢個。哇！呢個蛋啊非常之滑，滑到好似咧豆腐花咁，同埋嗰個蝦咧都好鮮甜、好入味嗰隻，唔錯，幾出色呢個蛋做得。跟住咧再嚟咧試埋個沙律菜，咁睇下啲沙律菜幾多。嗱，咁平時我少食沙律菜噶，呢個沙律菜咧食落就好清甜啦，同埋好爽脆。我覺得如果食呢啲咁油膩嘅豬手啊，食呢一個沙律菜咧，我覺得咧唔多唔少咧都俾咗個咧解膩嘅作用。我咧試埋佢哋個辣湯啦，咁呢個辣湯咧就係嗰個豬手套餐跟埋俾我哋嘅。咁呢個湯咧，佢除咗飲之外咧，去到入邊咧亦都咧加埋咧呢啲類似寬條麵嘅麵喺入邊。咁所以咧令到呢個湯咧食落去咧都唔會話覺得好單調，同埋咧佢亦都咧配咗一啲咧芽菜啦，同埋一啲雜菜裏邊。咁至於個湯咧睇落去係非常之深色啊！我未食呢聞到好勁嘅辣味，相信應該係好勁。我試一試嗰個湯嘅味道先。
哇！呢、個湯係咪落咗成支辣椒醬落去啊？好勁喎！嗰陣辣椒嗰陣好辣喎，真係唔係講笑。但如果中意食辣嘅朋友，呢、個湯啱晒。我試一試呢個麵先。嗱，雖然個湯係好辣，但係呢個麵咧就又唔係話因為呢個湯好辣咧就入味嗰只，反而我覺得佢就可以接受喎。但係齋飲個湯就真係辣到跳舞。但係咧佢就有啲菜咧跟埋咁，所以變咗食落去嗰時咧，呢個湯咧就唔係咁單調。咁呢個咧亦都係佢哋韓國美食嘅其中一個特色嚟嘅。好啦，我哋叫咗2杯特飲啊。咁一杯咧就係呢個西柚啦，咁另一杯咧就係呢個咧吉利嘅。嗱，我先試咗呢個西柚先俾大家睇，幾大杯。幾好飲喎呢杯西柚，佢咧應該咧係西柚汁加咗啲梳打喺水裏邊，味道勁似。試埋呢個吉嘅。味道咧都好似橙汁咁啊，所以咧呢個飲落去咧就冇乜驚喜，但係味道同西柚一樣，都係咁好飲。如果整體2杯比較咧，我覺得西柚就特別啲咯。A few moments later. 我都食得七七八八啦。咁整體咧，我覺得咧喺一間咁充滿韓式風味嘅出名餐廳食嘢咧，我覺得真係唔錯啊。咁我覺得佢樣嘢咧，啲嘢食都幾靚仔之餘咧，同埋個味道唔差。嗱，而且咧佢個環境雖然唔係好大啊，但係咧都好有氣氛嘅啫。所以咧，我喺度食嘢都食到舐舐地啊。咁大家如果有機會咧嚟到韓國咧，見到呢一間朱小姐咧，有機會咧都可以入嚟咧試一試。咁包你喺味蕾上咧都有一個意外嘅收穫啊！咁今日咧第2日嘅行程咧就圓滿結束，明天見，完，早唞。